今日要介紹嘅係賢麗苑469尺2房一廳單位。首先門口就做咗個獅子櫃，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中間做咗個屏風位，通風透光。咁地台呢就選擇咗淺灰色嘅石紋地磚。電視牆呢連埋飯廳呢就由咗一隻卡其色呢做一隻特別色嘅特色牆嘅顏色啊。咁嚟到細路仔房啦，就呢訂做咗一張有樓梯櫃嘅上落嘅丁字床啦。咁下床位呢，就做咗衣櫃，同埋都做咗個薄身嘅儲物空間。咁呢間房顏色呢，就選擇相對就會繽紛少少啦。嚟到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就訂做咗一張加大嘅油壓床啊。咁啊門後邊呢，就訂做咗個衣櫃。咁佢嘅顏色呢，都係貫穿翻飯廳、客廳嘅木紋同卡其色啦。今次介紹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哋都鍾意呢個單位嘅，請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啦。多謝晒。